Hello，大家好，咁今次咧都係 sales Squishy 啊，不過咧今次就係半退坑啦，即係呢加上放課啦，咁就冇乜時間去玩 Squishy 啊其他嘢啦。咁今次就好多都係之前 sell 過嘅，咁同樣都會有啲其他新㗎啦。咁首先就30蚊嗰啲先啦，咁就首先呢隻啦 Sammy 中啦，30蚊嘅，之後 Cafe Dien 30，同樣 Sammy 中啦30。都係 Sammy 嘅呢隻30，之後全部都係 BNIP 嘅，冇講有 Class ID Effect 或者開過嗰啲咧，全部都係 BNIP 嘅。呢度30蚊隻啦，之後仲有呢個係之前好似上條片都講過，我唔記得上條片 sell 幾錢啦。呢個係個 OP 爛咗啦，之後佢係 No Class No Defect 啦，咁就係個 OP 就咁樣爛咗咯。之後都係 sell 30，我同埋都唔係幾中意呢啲 Squishy 咁樣劈咯，覺得好易爛咯，呢把片特別呢啲，即係呢啲咧好易爛咯。咁呢隻都係收30啦，之後係應該都係30蚊就得咁，仲有一隻30，呢隻都係30啦 ，Pickle 嘅人哋先30，之後呢隻，呢隻應該其實我想收40嘅是但啦，30啦呢隻，但係呢隻就有 class 嘅係，咁呢啲位就都冇啦，係呢啲邊位咯，呢度有一條好細條啦。唔係呢度一條咯，呢兩個冇，係咯，都係呢度邊位總共有3條咯，咁就其他全部都齊嘅，個 tag 都 OK 啦，咁就係就同埋個 OP 係冇 T 啦，咁就呢隻都收30啦，都有30嘅，有一隻40嘅，咁就呢隻啦，呢隻我諗依家都係好似唔知啊，我睇有冇睇啊，唔記咗呢隻，即係啲 Cafe Dien sell 幾錢，咁呢隻收40，我好似之前收50嘅。即係收40，咁就你想要嘅可以都買個盒，但其實個盒都人哋俾，係咯。咁之後就 sell，仲有一隻40呢隻 mini tank，其實本身想 sell 45嘅，但是但啦40啦，40呢隻都係唔鏈啊 ，iBloom 嘅 mini tank 50嘅有呢隻啦 ，Sammy 嘅呢隻，但係佢係 full class 之後有波清有 tag 嘅，但係就咩啊，即係同埋 OK 冇黐力啦，即係啲 Sammy 嘅呢啲位咧，即係呢隻嘢啦就即係 full class 啊，但係勁 soft 勁好練，超中意佢，其實都係呢隻係 sell 50啦，冇人要就真係自己㗎啦，唔理啦。就好似仲有一堆咯，但係嗰堆就真係想自己留嘅。之後呢隻都係 sell 50啦，牛魚 toast。我諗呢隻都冇人要嘅，我就自己 keep 㗎啦，或者遲啲再 sell 咯，唔知啊，可能遲啲仲有得 sell，我遲啲都可能會 sell。即係呢隻 mini toast 就都係50一個。之後仲有呢隻花生啦，好似都係唔知算唔算 super rare 咯，唔知啊。咁呢隻就都係 full class 啦，係咯，齊晒咯濕蘇啦，咁呢啲位就冇電 size， 係咯，之後就 OP 都好似冇黐嚟，之後50，呢隻都sell 50，同樣都係嘅50，全身 OP 冇開過啦，但係唔知點解個 OP 呢個位好似爛咗咯。唔介意嘅，即係如果你要嘅，唔介意嘅，我45或者40俾你都得，係啊。呢隻就即係 BNIP 啦，冇事啦，咁就50啦。咁今次就係得咁多，係咯。咁買家需只係睇翻 description box 啦，咁好多嘢都會喺入邊嘅，咁就同埋即係有好多買家需知全部晒入邊啦。咁就同埋記住。cap 圖落單同埋 cap 圖落單 WhatsApp 或者可以 direct 我都得嘅，係咯。咁係啦，咁買得多咧就會送 extra 啦。好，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